開始咗啦 Hello，等埋你。我哋又今日8:09嘅晚上直播，兩個人都戴帽喎。冇錯，今日喺 cap 帽聯盟。如果加埋蘇耀姐，應該3個都 cap 帽聯盟。今日8月4號星期2。好，我哋今日有啲咩好嘢介紹俾大家呢？翻咗好多 Chanel 嘅 Vintage 啊！冇錯，今日 Vintage 之夜。係啊！咦，我攞翻個手套先。我哋今日仲新翻咗個冇紅衣 model，錯，有個新嘅新同事。新同事。我哋有個新同事，不過新同事咧就比較安靜啲，佢就平時唔係好出聲嘅。平時就唔會講嘢嘅。係啦，平時就唔講嘢嘅。佢就係會展示啲靚靚衫俾你。等我就用佢哋同大家揮手先。我哋手點樣喐嘅？同大家揮手先。嗱，新同事。新同事。揮個手啊，新同事。好似好困難喎。點解個手會就係識咁樣嘅？點樣可以向上？佢今日係着紅色衫。呢啲新同事第一日翻工啊，所以佢有少少棘棘地啊，有少少，有少少蠢係啊。係啊。睇下先，睇下點樣同大家揮手先。好啊。我哋之後有啲靚衫都等個新同事着上身俾大家睇先。好，我哋新同事示範下個點樣攞個靚袋先。攞個細啲嘅咯。攞個袋先。攞個輕身啲嘅先。呢個最輕啦，應該。你攞啲有冇啲手環袋啊？嗰啲係呢啲。哦，好啊。我哋嘅新同事。新同事孭個袋先，咁樣冇錯。都幾靚啊！點樣啊？唔係咁樣咯，咁難用嘅喂。真係啊！我新同事示範咗一件。我哋今日新翻咗一個新同事示範咗個手環袋。手環袋。大家見唔見到？都係 Chanel 嚟啦，攞近啲俾大家睇先。冇錯，我哋新同事呢個就係呢個新同事。咩姐呢個新同事叫咩名啊？小紅啊，呢個新同事叫小紅。呢個新同事叫小紅。係啊，但係啲新同事咧，佢咁靚女，冇可能小紅又覺得係啦。啲新同事咧示範咗點樣拎啲手環袋嚟啦。啲新同事幾 elegant，不過啲新同事又比較叫 Lisa。係啊，我哋新同事 Lisa。但係啲 Lisa 咧就比較安靜少少，因為佢人比較靜少少，比較怕醜少少，所以佢就唔出聲。但係佢好 elegant，好優雅。佢好識打扮。好優雅，好高貴，你明唔明？佢好中意 Chanel 嘅。冇錯，呢個 Chanel 嘅配搭，雖然當中搭雜咗一條愛馬仕嘅，但係咁樣都係襯到嘅，係啦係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新嘅model 同事 ，top model， 係啊 top model。佢仲要好高啊！我哋咁我哋兩個介紹咗其他嘢先。呢個新同事比較怕醜。你有冇介紹幾錢先嗰啲？係，我哋陣間就會介紹。嗰張床頭係幾錢？係啦，我哋陣間就介紹，大家唔使咁心急。Hello。好似大家對新同事好有興趣啊！大家對新同事有冇Chanel 化妝盒仔？化妝盒仔袋啊？盒仔包。有冇話要咩色啊？有冇話中意咩色啊？我哋有一隻。我哋有隻超靚價白色喎。係啊，我哋仲有一隻粉色啊！哎呀，長盒子咁樣嘅。呢個都靚喎。係咪要講長盒子啊？化妝盒袋喎。佢話要化妝盒仔。定係想要呢啲啊？你係想要大嘅定係細㗎？佢話呢個都係叫化妝。灰色或者黑色喎。灰色或者黑色咁啊，灰色或者黑色。咁我哋拎俾你睇下，等同事拎俾你睇下。等一陣啊。好啊。咁佢話要大啲嘅喎。咁咪啱啱好啦。呢個 OK 㗎，呢個 size。我調轉個嗱，我哋咧有一個灰色，一個黑色，啱啱好呢兩個都係啱你心水，比較大。都大 OK 嘅，係啊，個容量都 OK 嘅，可以拎。我哋拎過去啊！我哋仲有細嘅。size 係咁樣嘅呢個。呢個呢兩個都係全新嘅。係啦，咁樣。
灰色兩個都係荔枝皮，荔枝皮淡金鏈，最中意嘅荔枝皮啊！係啦，其實都已經係容量好大㗎啦，已經係。係啊，佢好擺到嘢，擺到好多嘢。長方形盒嘅化妝袋盒，化妝袋，用量都 OK 嘅。係膚色齊全嘅。冇錯，齊晒。仲有個黑色有埋原裝單，過嚟而家只需要2萬幾蚊啫，係啦，2萬幾蚊。係咪晶片啊？睇下先，補卡嚟嘅，補卡款，係啦，但係都係好，都係最近㗎啦，好似都係。係啊，呢兩個咧都係呢幾年咯。都係同款，淺灰色荔枝皮，但係唔同色咯，兩隻係。係啦。呢隻咧就係黑色啦，同款唔同色嘅。哦，呢個咧陳袋盒卡都係一樣卡，25,000幾。都係俾你睇下。呢隻24,000幾，即係黑色就貴1000蚊到咯。但係佢有兩個間隔嘅，有陳袋啦，冇錯，好新淨嘅卡都喺入邊嘅，好靚，擺到好多嘢嘅。灰色呢個都係齊晒，呢個就有埋原裝單。兩個價錢係幾多？你嗰個25,000幾。我呢個黑色就爭1000蚊咯25,000幾。呢個24,000幾，呢個就24,000幾。如果係都係爭千幾百蚊。灰色嘅話，其實灰色都幾靚。係灰色都幾特別。因為個個人孭黑色咧，好似孭睇攰咗啊！有陣時就係要試下買翻啲唔同色。可以斜孭嗰度，都勉強可以斜孭。係啊，可以手拎，可以斜孭。女仔斜孭做好啲咯，因為我肥啊。係啊，我上身斜孭俾你睇下先啊，我拉翻。你可以示範下。你係想嗱，佢係可以手抽啦，可以手拎啦，好 lady 嘅，其實佢都係。係呢兩個價錢都好靚，可以單肩啦，都係可以斜孭。可以再平多1000蚊。如果係直播價，呢兩隻都再減多1000蚊。再減1000蚊。直播落單喎。要直播落單先會平1000。係啦，如果 OK 啊，即刻 cap 圖落訂都得，係啦。係啦，即係呢一隻係23,800， 23,000幾係24,800，依家係如果係平1000。嚟到唔啱咧，可以換其他嘢。係如果你嚟到咧覺得呢兩個唔啱咧，可以係啊全場任減其他貨。你可以如果係嗰樣嘢貴少少，加少少錢都 OK， 或者係同樣價錢嘅都 OK。我哋今日咁講完呢兩隻咧，我哋講咗我哋今日上啲新貨先 ，Vintage。好，跟住我哋繼續講埋其他嘢先。如果有其他想睇嘅嘢都可以問我哋嘅，都可以即刻攞俾你睇。如果有其他想睇，可以上我哋網站。冇錯。咁我哋講埋呢啲袋先啦。今日有啲優惠嘅。呢個 Dior 嘅 book 套啦，應該大家都唔陌生㗎啦。因為依家咧超特價，超特價呢個2萬有找，2萬有找，係啦，19,000幾，2萬有找。咁呢個 size 都 OK 啦，中中挺挺咁樣，又唔會太大個，又裝到嘢。咁平時出去買嘢啊，行街買嘢嘅時候咧，當環保袋用嘅啫嘛。係啦，全新嘅，全新，價錢超級抵。係啦，全身齊晒。咁啊，直播優惠價咧，咁可能有機會再平多少少，所以大家 cap 圖。跟住咧，仲有隻 Dior，又係特價，暑期優惠，17,000幾日，17,000幾日，暑期優惠啊！哇，仲畫咗個咁靚嘅星星俾佢。冇錯，係我做嘅，全新嘅。佢好舒服嘅，佢後邊咧就做咗嗰啲海綿嗰啲咧，孭上身好舒服嘅。同埋其實本身都唔重㗎。係咯，比較呢個背囊唔重㗎，本身都。咁啊，最經典嘅 monogram。係啊，男仔女仔都孭得嘅。返學啊，出去玩啊，出去旅行啊，孭呢啲袋都好啱。靚到爆啊！係啊，去旅行啊，或者返工返學都靚到爆。好實用嘅一隻袋，仲要佢價錢而家咁靚仔。冇錯，已經係17,000幾。係因為呢一排我哋暑期夏天嘅暑期優惠先有啊！我哋本身係賣緊接近2萬蚊嘅，我哋依家係17,000幾嘅啫，平咗好多。有中意就快啲過嚟買啊！ cap 翻張圖。cap 翻張圖。
哇！跟住呢個交俾你呢個 QQ 好 Q 好有童真嘅一個，都係雙肩包，即係背囊仔啦。咁可以買翻去咧，俾屋企啲小朋友孭住去翻學啊，或者去補習啊，都擺到書啊嗰啲嘢，全部都擺。呢個真係本身都係小朋友。係啊，小朋友嘅。係愛馬仕小朋友系列裏邊嘅。呢個都係全新嘅。小朋友童裝啊，愛馬仕童裝嚟。係啊，佢啲圖案都比較得意啲嘅。佢係一個屋仔，然之後後邊會有個太陽。然之後佢係橙色、白色咁樣間條紋嘅。然之後孭上身都係其實如果你平時咧識着衫、識襯衫嘅話，你咁樣拎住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平時出街即係咁樣拎住，做咩事啊？呢個咪就係正版 GD， 正版 GD 嘅。然之後再加埋佢呢個價錢，依家好吸引。我哋本身係賣緊5000蚊啊，都見到。我哋原本賣緊5000蚊嘅，我哋依家係3999啫，即係4000蚊有找。愛馬仕原價都係要接近6000蚊嘅呢一隻係最全新呢一個係。我覺得買翻去其實咧係俾小朋友孭好啱，佢係羊毛嘅屋仔。係啦，咁佢講開愛馬仕就講埋呢個啦。GP30，今日新翻嘅 GP30，石榴紅啊呢隻。爭啲講咗 GD 啊。GD 係啊，GD30 唔係 GP30 Garden Party， 呢係皮嚟嘅，係啦皮嚟嘅。咁呢個有盒啦，又有塵袋啦，原價3萬蚊，98% 新，呢係超新淨嘅二手。佢唔係嗰啲正紅色，佢係嗰啲咩？石榴紅。係啊，石榴紅咯，即係紅得嚟有少少偏橙，又唔係完全橙，唔知點講。係啦，石榴紅。淺紅色。唔係死紅色嗰種，即係唔係好死嗰隻。係啊，唔係好死紅色，即係唔知點講啦。總之就係特別嘅，同埋唔會話去到真係好紅到好似件褸咁誇張咁。女仔就知呢啲紅色係好顯白㗎啦。係啊。咁呢個都幾靚，佢900% 新咧，其實咧唔係外觀咯，其實外觀係冇嘢咯。係啊，佢好新淨咯。外觀其實係冇嘢咯，佢純粹係可能內膽。可能佢入邊有少少。可能係內膽啲帆布啊。有少少即係。防呢啲帆布位有少少用過嘅痕跡咁咯。係啦，係內籠嘅少少咯，但外觀係完全係，我諗係接近 perfect 咁滯。99.999係啦，外觀其實真係接近 perfect 咁滯，所以依家咧呢個超抵啦，19000幾，2萬蚊有找，仲要係直播 cap 圖落單可以減多，可能1000幾百可以再減嘅，係啦。咁大家而家直播落單啦，如果中意呢啲手抽袋、手環袋30 size GP， 咁就可以即刻買，因為佢少特別咧就係咧，佢係白色車線嘅。都唔記得同大家講。白色同埋紅色車。佢係白色車線嘅，係啦，所以係外邊係見到即係嗰啲白色車線位咧，係有個反差嗰度咁樣。好似有啲裝飾咁樣。冇錯。跟住到你嗰個係咩啊？有咩好嘢？跟住我哋後邊就講嘅全部都係啲 vintage 嚟啦 ，vintage。咁我手上面呢一隻咧，係呢隻比較特別少少，佢係一個金屬嘅呢個古銅色咁樣嘅金屬。喺手機入邊可以見到啦，佢係呢一隻咧，其實佢都算係呢個係90% U 啦，係相機包嘅，然之後佢係斜嘅呢個紋，然之後佢 logo 好特別嘅喎，佢上邊咧係有啲花紋咁樣喺上邊呢個 CC logo 啦，然之後佢後邊都係一樣斜紋啦，同埋佢咧前邊呢個位都係可以擺卡啊嗰啲嘢，即係其實你平時唔使成日拉開拉鏈去攞嘢嘅，即係擺啲卡啊嗰啲。可能出去玩啊，要用嗰啲嘢，然之後佢呢度拉鏈都係做咗個金波波咁樣嘅，然之後都係啲比較隱蔽少少拉鏈設計啦，然之後佢條鏈咧係以前嗰啲鏈嘅款嚟嘅，咁佢可以都係一樣可以單肩啦，佢係有比較長型嘅，然之後孭上身係斜孭都好靚啦，同埋佢本身都係好輕啦，呢個色都係好特別嘅。好難係再揾到咁樣嘅色，佢係有少珠光橙、珠光金咁樣嘅色嘅。古銅金咯，係古銅色咁樣咯。
有少少金屬令咁嘅色咁樣。同埋佢都係一樣咧，出邊幾大入邊就幾大。如果你係 vintage 嘅收藏家嘅話咧，咁就唔好錯過我哋今日呢啲 Chanel 啦。同埋佢呢隻色咧，金屬色得嚟，佢唔會話好閃好浮誇嘅，係啊，都係比較沉實嘅嗰種少少比較特日常別嘅，少少，同埋佢價錢超級之吸引，因為佢原價咧原來係要接近3萬蚊，我哋依家係半價。同埋我哋而家介紹緊呢啲 vintage 咧，真係獨一無二咁滯，即係因為好少見，唔會話周街都隨意入去啲鋪頭度都會見到同一個款嘅，因為都係好少啦。唔係間間鋪頭都揾到㗎。如果真係有啱心水，真係啱啱咩做。定係你咩啊？男仔其實都咩到。男仔咩到？佢呢有條鏈 OK 嘅。係啊。佢條鏈個長度 OK 嘅，所以男仔 OK 嘅咩上身都。係啊，啱啱好。同埋佢係啲斜紋啊，依家都係啲菱格紋。係啦，個長度啱啱好。好啦，咁咧大家中意呢啲咧？仲有一個。就 cap 圖啦，因為我哋而家仲有兩個，呢個係同色系都係叫做。佢呢一隻咧，同啱啱嗰隻古銅色有少少似啊。呢兩隻就奶茶色咯。都係相機包。係啦，奶茶色。兩個都係奶茶色。咁呢隻咧就係羊皮嘅。深少少，你嗰隻就淺啲啲。係啊，淺。你嗰個係奶茶色多奶咯，所以淺啲咯。你呢個係奶茶色多茶。多茶少奶我呢個，所以你係奶茶色。係啊，咁都係金扣啦，呢個都係一樣，前邊咧都係咁樣打開，都係可以擺啲卡啊。咁都係相機包，咁呢個同啱啱嗰隻對比咧，呢隻就會大少少，同埋佢呢度肩帶都係做咗一個好特別設計，即係一個蝴蝶結咁樣咯。然之後佢呢一款咧就淨係得係單肩嘅啫，孭喺個腋下其實都靚。其實我今日入邊咧都係奶茶色，我今日件外套咧都係奶茶色。但係你依家件外套加個咁樣拎三條間，好似睇怪怪地咁，突然間拎三條間。因為我有啲凍啊，公司有啲凍啊，着翻件褸。嗱，奶茶色平金都係好經典嘅一個搭配啦。然之後佢呢度咧拉鏈位係有個羊皮係咪啊？呢個羊皮喎，呢個。係呢個羊皮，後邊都係有位㗎，可以擺啲。都係一樣，出邊幾大入邊就幾大啦。再加埋佢其實容量都好足嘅，都係好難揾嘅呢。價錢係幾多咧？重點係價錢。大家最關心嘅價錢係2萬頭，我哋依家係1萬頭嘅啫。1萬頭，我非常之正，非常之平靚，唔會二撞款嘅，係 vintage Chanel，仲要係都 condition 都超級靚。咁講完呢隻，到你嗰隻，我呢隻咧小奶嘅小奶茶色小奶，係奶茶色。咪有冇到小奶嘅中間咯，啱啱好咯，呢個真係奶茶色。你嗰個就少，你嗰個多奶嚟嘅。呢隻都比較，呢隻都幾新淨喎，呢隻。呢隻係荔枝皮，仲有荔枝皮喎，超靚，睇下先。係 Chanel 嘅 Kelly 款啊，係啊，真係啊，真係叫 Chanel Kelly 嘅，如果真係，因為同 Kelly 一樣都係手抽袋。係，我哋鋪頭都有一隻咁樣嘅色嘅 Kelly。呢個就純手抽袋嘅，真係，即係你當係一個翻工啊，優雅啲嘅公事包咯。係啊，即係唔係好沉悶、好死嗰啲公事，好老正嗰啲公事包，係優雅靚嘅高貴嘅公事包。真係喎！如果喺 H 上面就會睇起身嚴肅少少，喺 Chanel 上邊咧就係 lady 少少咯。同埋個設計咧有少少咁樣上窄下闊咧，成個 shape 係特別啲靚啲嘅。即係你唔係真係 exactly 一個長方形嗰啲公事包咁老土嗰種，佢成個 shape 係好靚嘅。佢整體係圓潤少少。係啦，咁後面有個攝啦。跟住個 condition 都係非常之好，95身，係擺到 iPad 嗰啲都。入邊嘅容量都係好大。出邊幾大，入邊就幾大，都係一樣。係啦，我冇記錯呢個好似係32啊，32 size 係啦，32 cm 係啦，咁啊非常之靚我覺得。如果真係買嚟畫翻工啊，或者中意拎呢啲公事包啊，係啦幾靚真係幾型。真係幾靚。同埋真係好難再揾翻呢個款，呢個真係好難見，好少見。咁佢價錢咧都係十分之好啊！呢度仲有卡有塵袋啊！呢一隻係冇錯，有埋卡，因為 vintage 好難有卡㗎啦。咁多年前原價咧係3萬頭，依家係2萬頭嘅啫。冇錯，都係一樣平咗1萬蚊，仲要係 condition 都好靚，完全冇乜嘢，係啦，都係啲奶茶。同埋奶茶色俾人整體嘅 feel 就係比較 lady 咯，冇錯，比較溫柔啊。其實你拎都 OK 啦，女仔拎32都唔係話好大嘅。
係女仔拎都 OK，同我差唔多高嘅拎都 OK。係啦，好靚，擺到嘢唔有。錯，同埋佢又唔重喎，呢只係。冇錯。好，跟住我哋有黑色嘅半月包。黑色嘅 vintage，我哋有幾隻？呢兩個都係半月包。你嗰個係緞面嚟㗎，你嗰隻。係。係啦，有隻半月冚嘅 flat bag。Hello。佢啲紋都好特別。Hello。Bully。你女朋友？Bully。我就話。半月嘅 flat bag 呢隻 vintage 嘅。佢啲紋好特別啊，係嗰啲弧形啊。波浪紋啊，嗰啲應該叫波浪紋。呢個都係金扣啦，有襯袋嘅。冇錯。有襯袋有卡。入邊都係咁樣啦，紅色內籠，因為以前 vintage 嗰啲咧，黑色袋入邊多數都係紅色㗎啦，即係紅色內籠。Bully。咩暗語啊？呢啲係。呢啲係秘密嘅口號、暗號。跟住呢隻咧 condition 都係超級新啦，因為大家留意翻啦，而家我哋講緊呢啲係 vintage 係好多年前㗎啦。呢隻啱啱嗰隻咧係羊皮嘅，係啦，金頭。咁佢價錢係幾多咧？呢隻係可以單肩可以斜孭啊！佢原價係要3萬中，依家係2萬蚊多幾嚿水。2萬蚊多幾嚿水嘅啫，直貨價可能會再平啲啊！斜孭就應該問啲，斜孭問啲。斜孭問啲，都係單肩好啲啊！單肩嘅。可以單肩或者腋下咯，縮短啲就可以腋下咯。可以2條鏈咁樣做一個腋下。係啦，都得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幾靚嘅。係啊，經典唔會過時嘅呢個。同埋而家諗下呢啲紋咧，真係而家唔會見到嘅咯喎。你而家全部都係菱格紋或者冇紋。係啊。V 紋都少啦，係咪先？呢個紋更加少見，真係超特別。其實晴雨你會唔會考慮買翻個 vintage 上咧？講真。你叫我依家買。真心喎，其實 OK 喎，你諗下。Vintage 買一個笑一個。係啊。你可以考慮喎，真係呢啲 vintage。講真，如果你想買一個人生第一個 Chanel，其實買個 vintage 幾靚喎，又唔會撞款，又有 style，係咪先？依家喺度推介緊。推介你。免費嘅依係。都係咁噶啦。跟住咧，都係咁噶啦。都係一個半月冚嘅一個袋，咁佢比較特別少少，佢係一個巴黎限定嘅半月形嘅鏈條包，同埋佢條鏈咧都好特別，佢唔係嗰啲皮穿鏈啊，可唔可以見到咧？即係佢係嗰啲好似繩定係乜嘢穿落去㗎嘛。然後佢嘅材質咧係嗰啲緞面，同埋佢嘅扣咧都係兩隻色，一個銀一個金，即係鴛鴦扣咁樣咯，比較特別少少啊。咁佢係扁身少少嘅呢一個，都係一樣有卡啦，呢一款係。咁佢入邊咧就係一個帆布咁樣布嘅。佢孭上身都係呢個都係淨係得單肩嘅啫。斜孭得唔得咧？我試下俾你。咦，得喎！呢個斜孭係啱啱好啊！呢個 size 啱啱好呢個 size 係，同埋佢孭上身其實好型，好易襯衫呢一款啦係。同埋佢呢個型咧，就算你係做一個單肩腋下咧，都係好酷。其實我覺得啲半月形嘅包咧，其實好酷嘅孭上身。佢呢個都幾靚喎都。係啊，呢個都幾靚。金紋扣。然之後呢一隻咧係90% U 啦，仲要係限定款喎，呢隻係。呢隻係巴黎限定款嚟嘅。巴黎限定喎。即係以前出嗰陣時係。係買唔到嘅，香港買唔到嘅呢隻係。喺巴黎專門店先有。原價係要接近4萬蚊，我哋而家係2萬蚊都唔使，2萬蚊都唔使啊！淨係1萬中多啲嘅啫，1萬中多啲 vintage 啊，即係買一隻少一隻啊！同埋呢個緞面咧，感覺上好似嗰啲尼龍咁樣咧，好特別個感覺。係啊，好特別。仲有佢嘅扣都係鴛鴦咁樣 CC logo 啦，好特別。冇錯。所有中意咧都係 cap 翻張圖啊，都係有卡嘅呢一個係。好，跟住我哋 last 兩隻。last 兩隻。係啦，我又孭咗個大㗎啦，已經。係，咁我就孭個。其實都唔算大，都係30幾 cm。Vintage 嘅 single flat bag 啊，呢個係單冚嘅，幾靚。係啊。
仲要佢呢個都幾新淨嘅，呢個都超新啊！呢個係保存得好係啊，勁靚喎呢個都，呢個我真係覺得幾靚。 90% U，你係中意呢啲款嘅？係啊，喂，其實呢個 size 幾好嘅，呢啲30幾你有 cm。冇考慮買呢隻袋啊？可以考慮，不過要睇嚟緊份量。呢個真係唔錯，呢個真係 vintage，我中意 vintage 嚟，我中意。都係羊皮啦，呢一隻。冇錯，同埋呢個 size 咧又輕喎。係啊，你睇個 condition 入邊都係係冇間隔嘅，係冇乜問題嘅，完全真係冇乜問題，即係唔係講笑。成個底啊嗰啲角咧係完全冇乜問題。Hello。係啊，超靚我呢個。超靚。佢呢個係咪都係可以拉過嚟做一個斜孭？可以拉上去嘅係，可以拉上去。拉上去做。係啦，拉上去應該都斜孭到應該，因為條鏈都算長。長。係啦，而家咁樣縮起咧，兩條鏈咧都有翻咁上下長度咧。係啦，咁可以拉上去做斜孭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呢啲 size 咧，你斜孭咧就冇咁靚嘅，就冇咁靚嘅。係啊，不過多一個選擇。多個選擇咯。有陣時你真係需要解放雙手嘅。係啦。但係呢啲 size 咧，我覺得咁樣孭咗真係已經好型，單肩靚，已經超型，係啦。你諗係幾多錢先？大家最關心嘅價錢。都好抵買。超抵啊！95% 新嘅 vintage 嘅 jumbo single fabric 單冚嚟嘅，單冚嚟嘅，係啦。以前 vintage 24K 鍍金啦。嗯。哇！28,000幾啫。如果直播 cap 圖應該可以平多啲。係啊，再平多啲可以再平多啲。仲要好新淨2萬尾有找，跟住到你嗰隻。咁跟住就係 last 最後一隻啦。咁呢款係比較特別少少，佢係呢啲咧菱格紋得嚟咧，佢係用呢啲白色嘅繩去做一個間隔啦。然之後佢係一個小牛皮嘅呢一隻，都係拉鏈款。咁呢款咧就淨係得係極下或者係做一個手領。我覺得佢設計咧，哇，同我條褲幾襯。佢係可以，其實我覺得佢呢個風格咧係好酷嘅。佢隔離咧係有3個咁樣嘅環啦，然後佢容量都好大，同埋佢拉鏈真係超級之順暢咯，冇諗過呢啲 vintage 可以做到依家，同埋佢入邊咧內襯，即係佢入邊咧有個好特別嘅位，係啲暗紋啲 CC logo， 全部都係啦，咁入邊都係好乾淨嘅，容量都係好大啦，帶到好多嘢啦，孭上身都係。好酷，都係一樣有個好似白色線條，同埋佢個皮咁樣顏色做咗一個撞色咁樣。其實你都可以考慮呢個，真心 OK 喎。係啊，佢好酷嘅呢一隻係，同埋佢好輕啦，仲要係小牛皮喎呢隻係。同埋佢咁樣咧，有呢個車線咧，嗰個反差個顏色咧，感覺上會casual 啲啊。係啊，即係可以 casual 啲、型格啲、特別啲。普通啲款。同埋佢就算咁樣，係啦，就算你而家咁樣着件風褸咁 casual 都襯到呢個，因為佢個感覺係可以 casual 啲。咁牛仔褲啊、風褸都已經可以用到。佢同埋佢都係4角位都係冇咩嘅。哇！仲要有埋底釘添喎。仲有底釘。正喎，我中意有底釘。好新淨。冇易花啊嘛，冇易整花個底。哇！呢一隻價錢都係，我以為佢會2萬蚊嘅，結果咧佢2萬蚊都唔使，係1萬中嘅啫。哇！萬中咁超得抵嘅啫。萬中嘅啫。哇！萬中如果直播價再有機會再平啊，大家 cap 圖即刻落單。直播價真係啊，輔助真係超得抵㗎咁樣。少啊，原價係要2萬幾啊，原價係要。呢個真係唔錯嘅嘢，真心。仲要係佢擺喺依家啲都係好多人會中意嘅款咯。冇錯。因為依家係好流行啲腋下包。咁今日我哋嘅直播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介紹嘅 Vintage Chanel， 記得 cap 圖。係啊。係啦。仲有我哋嘅新同事 Lisa。我哋新同事 Lisa， 拜拜 Lisa。拜拜 Lisa。同大家拜拜啦。不過 Lisa 係唔應人嘅。同佢講嘢唔應㗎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直播到呢度，今日之後再見，拜拜。